同學仔，今日我哋做小數份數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要將以下呢一個份數化做小數嘅，咁到底點做嘅呢？嗱，呢一個嘅份數呢係十分之一，十分之一，咁要變成小數點變啊？嗱，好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十分之一呢，即係十分位度有個一，咁但係我哋首先呢填翻個小數點先。嗱，呢度呢整數位呢冇嘢啊，咁所以呢個位呢度寫翻個零，跟住呢呢度十分之一就係十分位有個一，就係咁樣，咁就填完噶啦。0.1就係十分之一，0.1就係十分之一。好啦，跟住呢就到呢度十分之九，咁我哋首先呢寫翻個小數點先。嗱，呢一度呢整數位冇嘢，咁所以呢呢度喺個位填翻個零先，跟住呢十分之九啊嘛，咁所以喺十分位填翻9，咁就完成答案0.9，十分之九亦都即係0.9。好啦，到呢度啦，8又十分9，咁即係點呢？嗱，先填翻個小數點，嗱，跟住呢整數位有8。咁所以就喺整數位填翻個8，8喺個位，跟住呢十分9，所以喺十分位度9，咁就填完啦。8.9，亦都即係8又十分之9咁樣嘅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！